方面咧，首先咧，我哋呢度咧有2個公交車站可以滿足到大家出行嘅。最關注嘅都係我哋嘅呢個沙田地鐵口嚟㗎啦，所以我收納呢方面咧就唔使話擔心嚇。1、2、3、4、5，一共咧有4層嘅，可以擺翻啲飲水機啊、咖啡機呢啲。呢個廚房真係夠大嚇。首先佢係做到呢個優自然嘅呢個設計俾到大家。咁其實睇到我哋呢度優自然睇到呢度位置係非常之闊。合景燈全部都係用翻我哋呢種水晶燈，哇！真係布靈布靈咁嚇，非常之靚仔嘅。有個前贈送嘅呢個窗台。Hello， 大家好 ，Michael。Hello， 大家好 ，Cici。係啦，依期同阿Cici嚟到我哋呢個南三區嘅呢個地方啦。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單位係一個2房單位嚟嘅嗬，全新裝修。咁入邊嘅家私、電子衣櫃咧，仲有我哋部分家電吓，基本上可以做到我哋呢個拎包入住啦吓。咁同大家介紹嘅呢個屋苑就係我哋山後呢個小區啦，嗌乜名咧？金沙花園。咁呢個金沙花園咧，非嗰個金沙花園吓，因為我哋大亞灣中心區嗰度咧，同樣有一個金沙花園。係啦。咁其實我哋惠陽呢度咧都有一個金沙花園嘅吓，即係可能咧沙字咧係一個多音字啦，就一字之差啦，就地方又唔同啊，各方面唔理話環境各方面都會有些少唔同嘅吓。咁山後呢個小區咧，一共咧有7座嘅吓，都係屬於我哋嘅呢個即係中原社區啦吓。咁入邊嘅花園咧都 keep 得比較好嘅。單單去到我哋單位咧，同我哋嗰個露台嗰度咧望落去咧，就可以睇到一清二楚嘅嗬。係啦。咁呢個花園係 keep 得比較好嘅嗬。啊，咁我哋周圍嘅呢個環境咧，都係帶埋大家去睇下先吓。首先咧就係我哋門口呢條路啦。呢條路咧係我哋呢個內環路嚟嘅吓。往我哋左手邊行咧，可以去到邊度咧？去翻我哋呢個深圳啦、保利陽光城啊、一中心啊，呢啲地方去嘅吓。咁我哋右手邊咧又可以邊度咧？我哋大亞灣西區呢個位置嘅嗬，咁前邊少少咧就係我哋嘅呢個龍海一路嘅嗰個方向嚟嘅啦嗬。咁周圍嘅呢個配套咧都比較齊全啲嘅啦嗬。咁首先就係我哋自己小區門口咧都有啲士多店啦，有啲食嘅基本上樓下呢啲咧都可以滿足到即係生活上邊嘅呢啲需求嚟嘅嗬。最緊要咧就係我哋屋苑樓即係後邊咧就有我哋呢個白雲坑嘅呢個濕街市嚟嘅。咁嗰度咧可以買到我哋嘅呢個新鮮嘅呢個蔬菜肉餸呢啲嘅。仲有就係我哋嘅呢個夜市雞啦。相信大家都知啦。即係大陸呢度咧，如果係濕街市嘅周圍咧，佢肯定係非常之旺嘅。除咗呢啲以外咧，就係飲飲食食呢方面係絕對可以滿足到大家噶啦吓。咁交通方面咧，首先咧我哋呢度咧有2個公交車站可以滿足到大家出行嘅。最關注嘅都係我哋嘅呢個沙田地鐵口嚟噶啦吓。咁我哋前邊少少咧有個我哋呢個公交車站，佢嗰度咧可以坐我哋呢個7號線到翻我哋呢個沙田。咁除咗嗰邊以外咧，仲有就係我哋自己屋苑樓下呢度吓，呢度轉彎少少過去咧，有我哋嘅呢個金沙公交車巴士站嘅。咁嗰度係坐我哋 168B 嘅呢條線嚟嘅吓。咁呢條線同樣係到翻我哋呢個沙田地鐵口嚟嘅吓。咁其實睇到吓，我哋因為我哋呢度咧離我哋呢個深圳咧係比較近啲嘅吓，所以講咧通勤我哋嘅呢個沙田地鐵口咧，佢嘅呢個線路咧都係比較多選擇嘅啦吓。咁下邊都快8巴咗線啦。咁我哋同阿Cici咧先上樓去我哋呢個單位嗰度咧，一一同大家介紹下呢個單位究竟係點樣一回事嘅吓。咁特別係我哋嗰個露台同埋我哋呢個廚房真係非常之好，我覺得嗬。咁事不宜遲，我哋而家上去先。好啦，而家同阿Cici上嚟我哋單位啦吓。咁首先睇到我哋呢度咧有2戶人家，啱好咧隔籬係我哋鄰居嚟嘅吓。OK， 咁門咧已經係換咗噶啦，之前發展商嘅門咧係紅色門嚟嘅吓，配咗我哋呢個密碼紙埋咗俾到大家。入嚟咧就我哋呢個入戶玄關位。咁其實睇到我哋呢個入戶玄關位咧，佢係比較長啲嘅。所以講佢呢個入戶嘅鞋櫃咧，佢都會做得比較大翻少少嘅呢個尺寸所以我收納呢方面咧就唔使話擔心吓。1、2、3、4、5，一共咧有4層嘅包埋我哋下邊嘅呢個鏤空。咁上邊咧同樣都係我哋嘅呢啲收納櫃，做到雙層嘅呢個收納櫃。咁中間係鏤空嘅。咁鏤空嘅咧一節Michael 都之前有同大家講過嘅。咁我哋即時可以放翻我哋嘅包包鎖匙咧，放喺呢度，出門咧攞住就走，唔使話驚呢到時間咧要玩嘢忘記真係帶啲嘢出街點樣呢種情況嘅咁入嚟呢度就係我哋呢個樹廳啦。
戶型係比較常見嘅呢個兩房單位嚟嘅。咁呢個單位呢，80個平方，雖然話冇做到3房，咁其實佢每個使用嘅呢個空間呢係比較大翻少少嘅。係啦。咁似我哋呢個單位呢，開間啦，去到我哋呢個3.4米嘅呢個開間啦，咁睇到我哋呢個餐廳呢個位，一台4椅啦。咁其實你睇到我哋呢個位置呢，仲有好闊落呢個位置，加埋呢佢又做翻一個餐邊櫃俾到大家㗎。咁成個呢個裝修呢，就偏向於我哋嘅呢個即係法式嘅呢個裝修嚟嘅，以我哋呢個白色為主嘅呢個調調咁成間屋係做到呢種兩色嘅搭配天花白色2.9色，包埋我哋牆身嘅呢種顏色雙色嘅呢個搭配。咁我哋呢個餐邊櫃都係一樣餐邊櫃咧收納空間都係比較足啲嘅一樣咧有去6開門嘅，下邊係收納包埋中間係鏤空嘅，可以擺翻啲飲水機咖啡機呢啲嘢嘅咁上邊咧係我哋呢種大玻璃嘅呢個轉櫃嚟嘅，咁上邊可以擺啲酒點樣嘅咁再睇翻我哋呢個廚房，哇！真係呢個廚房少少驚喜哇！呢個廚房真係夠大首先佢係做到呢個優自然嘅呢個設計俾到大家。咁其實睇到我哋呢度優自然睇到呢度位置係非常之闊嘅。咁呢度可以擺翻我哋嘅呢個雙開面嘅呢個雪櫃星盤咧係一個大星盤嚟嘅。咁我哋呢個油煙機咧灶台兩件度都有，上下嘅呢啲收納櫃可能睇到係做得非常之多嘅。所以講廚房嘅啲如果係比較中意做飯嘅收巴冷餐比較多咧，就完全唔使話擔心即係呢方面嘅啦幫埋我哋呢度咧留咗3個呢種插蘇俾到大家，咁呢度可以擺翻啲電器嘅電飯煲烤瓷爐就可以擺呢度位置嘅啦咁同樣佢係帶埋我哋呢個3滑露台嘅。哇！真係呢個3滑露台咧，唔係細嘅，係大嘅。大家睇到哇！今日咧風咧就有啲大吹起身咧就比較大風少少咁其實大家睇到我哋呢個3滑露台咧，真係可以話可能有啲戶型咧都冇話主露台都冇話呢個3滑露台咁大嘅咁後期呢度咧就可以擺我哋呢個洗衣機同埋晾衫嘅呢個地方啦綽綽有餘嘅唔使話擔心呢個位置咧唔夠擺點樣嘅咁再往入邊咧就係我哋客廳啦。咁成個呢個天花咧常見嘅啦我哋呢個邊吊筒燈同埋我哋嘅呢個燈帶結合嘅。咁咧我哋呢個主燈咧餐廳燈同埋我哋呢個客廳燈全部都係用翻我哋呢種水晶燈，哇！真係玻璃咁非常之靚仔嘅咁即係我哋呢個背景呢度咧全部都係做到呢個石膠線走邊嘅類似我哋呢個法式裝修嘅呢個走邊嚟嘅仲有人睇到我哋呢個即係呢個壁燈可能睇到係做得非常之多嘅我覺得係搭配到係比較 OK 嘅地方咁樣搭配，我覺得 OK 嘅咁同樣用翻我哋嘅呢個風管機，咁風管機都係我哋呢個美的嘅呢個品牌嚟嘅開間3x3嘅開間。咁其實睇到沙發茶几包埋我哋呢個電視櫃擺入去以後咧走道咧都係非常之闊配翻我哋嘅呢個康佳嘅呢個電視機俾到大家。咁唯一一個缺點咧，可能就係我哋呢個電視櫃啦，冇收納係冇收納，佢真係俾到大家睇嘅，只能上邊咧擺啲嘢嘅啦，入邊就冇話做收納嘅。咁如果大家一定要收納咧，後期呢度可以改嘅咁都係千幾蚊嘅事就可以幫大家改好呢啲儲物間嘅啦咁出嚟咧就我哋露台啦。咁呢個露台咧，佢唔係方方正正嘅佢係帶呢個弧邊嘅咁之前嘅呢個設計就係咁樣。咁露台都係屬於我哋呢個真係標準露台嚟嘅唔係話呢種細露台嘅。咁望出去咧，首先咧我哋左手邊咧係望翻我哋呢個爐嘅呢個係連接我哋內環爐同埋我哋嘅呢個龍海一路嘅呢個主管道嚟嘅所以講會少少嘅呢個嘈聲咁呢度係唔行大貨車嘅基本上全部都係我哋呢個細車嘅。咁右手邊咧就可以望翻我哋成個內院嚟嘅啦。我哋呢個花園咧雖然唔係話呢種大社區嚟嘅一共都有7座7座咧，你睇到我哋呢個花園咧，佢係 keep 得非常之好。點解話佢 keep 得非常之好？你睇咯，有山有水有涼亭有花園。你睇下我哋而家好多啲小區咧，嗰個發展商咧，可能賣完樓以後啦，水池都唔可以俾大家嘅。係啦。咁似我哋呢個小區，你睇到仲喺度小橋流水。係小橋流水非常之好
咁呢個就係大概我哋呢個花園啦，因為我哋成個小區係呢個圍合式嘅呢個建築嚟嘅，花園都係集中喺我哋小區中間嘅。咁通過我哋而家樓上咧往下邊望咧，其實大家睇得到嗬，佢唔理佢呢個花園嘅打理啊，包埋佢嘅呢個衛生嘅清潔咧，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唔會話因為點講係樓買完以後，包埋物業唔得以後咧，成個呢個屋苑咧好差、髒亂。點樣嘅呢種情況嘅嗬，完全唔使係擔心，住起身肯定舒服嘅呢個小區。我哋再往入邊行，我哋呢個咧入嚟咧就係我哋呢個玄關位，咁對應咧就有我哋兩間房一個廁所。先睇翻我哋呢個廁所位，廁所咧就一個，咁而家咧就冇話做乾濕分離，後期咧要自己加個趟門或者係呢個浴簾就可以做到我哋呢個乾濕分離嘅。馬上用翻我哋文田嘅呢個品牌。洗手台咧同樣一樣跟翻我哋呢個酒店式嘅呢個洗手台去走嘅，呢度係鏤空嘅。咁呢個好處咧就係比較好打衞生，攞嘢比較方便啲。咁有一個缺點就係可以望得到，如果係你擺得唔靚咧，會覺得非常之亂。就咁樣呢個問題啦。咁同樣有個面窗，咁上邊嘅全部都係用翻我哋呢個鋁球板嘅啦，標準嘅，非常之襟用。咁再入嚟睇翻我哋對面呢度。第一間房，咁呢間房係我哋主人房嚟嘅嗬，米八床位，三邊六床，有一個前贈送嘅呢個窗台，咁窗台上邊咧都已經係鋪好我哋呢個環石俾到大家啦嗬，咁呢個係我哋南向望翻我哋露台一樣嘅景嚟嘅吓，咁背景上呢度咧我覺得呢方面設計得非常之好兩邊嘅呢個壁燈包埋我哋呢個即係石膠線走邊衣服畫包埋天花呢度邊吊筒燈包埋我哋呢個燈帶咁樣結合，我覺得仲有就係我哋主燈，咁呢個燈光咧成個單位嚟講完全都唔使話擔心佢嘅呢個燈光唔夠嘅呢個情況成個呢個單位非常之暗嘅呢種情況出現嘅咁同樣呢度都係有做翻我哋嘅一個一櫃到頂嘅衣櫃咁咧係非常之大，1、2、3、4、5開門嘅打開俾大家夾下先睇得到keep 得都 OK 嘅功能呢度可以擺翻啲長衫長褸呢啲嘅，上邊可以擺被嘅，下邊呢度仲可以擺啲其他嘅 OK 嘅呢個格局都分布得比較 OK 睇得到唔錯。咁我哋再往入邊睇翻我哋第二間房。咁第二間房咧，細翻少少，1.5米嘅床位，咁同樣都可以做到我哋呢個三邊六床，包埋咧佢呢度有一個前贈送嘅窗台。咁其實睇得到大家睇到呢個窗台咧，佢係比我哋啱先嗰度係真係高翻好多嘅。咁畢竟呢度咧少咗2盞嘅呢個壁燈，咁其實咧我覺得呢個咧會 keep 得，我覺得比主人房比較好嘅，我覺得呢個非常之靚，因為佢係帶我哋呢個燈嘅，你睇到帶燈嘅。平常時咧玩手機嗰時咧開翻呢盞燈，同埋上邊嘅燈就得噶啦，啱啱好我覺得唔錯嘅。你睇下包埋我哋天花，佢呢個成個單位嘅呢個石膠線嘅呢個走邊做我哋呢個造型咧係做得非常之多嘅，比較注重咧係呢種風格。咁轉身過嚟咧就係我哋嘅呢個衣櫃啦。咁其實睇到我哋衣櫃咧，佢同我哋上邊嘅嗰度梁咧去齊平嘅，唔會話得出嚟非常之多睇過去比較肉酸嘅我覺得呢個平整嘅呢個keep得比較好咁呢度係4開門嘅，會比我哋主人房細翻少少咁對於呢種細房嚟講，我覺得都係夠用嘅啦咁入邊嘅呢個格局咧都差唔多冇乜太大嘅呢個區別。咁成個呢個即係單位嚟講咧，兩房就比較簡單價錢咧49.8萬，50萬唔到買翻呢種兩房單位，真係點講咧？你大家唔想話花咁多錢又想話呢度咧平常時翻嚟有間屋住下嘅，咁其實呢種單位咧兩房單位都 OK 嘅都唔會話差。前餐裝修基本上真係拎包入住嘅啦，入邊嘅呢啲家私包埋成屋嘅呢個電子衣櫃，仲有我哋部分嘅呢個家電，前我哋呢個電視機油煙機灶台呢啲，全部都係已經標配到大家啦，基本上可以做到我哋呢個拎包入住我覺得呢方面都唔錯。咁講翻我哋呢個單位情況先咁80個平方，總價咧49.8萬，咁我哋呢個首期咧7.8萬，月供咧去到我哋1770蚊嘅呢個月供，就計到1800啦，1800一個月供嚟嘅，相當於差唔多我哋呢個租金咧
就可以供翻我哋呢個樓嚟嘅啦嚇，都唔錯嘅嚇。咁周圍嘅呢個配套咧，首先咧有我哋呢個白雲坑嘅呢個濕街市啦，包埋我哋門口啲商業。咁我哋往前邊行咧，可以去到我哋嘅呢個一中心嘅呢個商業圈。咁往我哋後邊行咧，可以翻我哋呢個沙田，再到翻我哋嘅呢個各大口岸啦，或者係去翻我哋深圳各大區域嘅呢個大型嘅呢個購物廣場呵。咁其實都係比較方便啲嘅呵，因為我哋呢度咧係林森嘅呢個區域嚟嘅呵，去翻我哋呢個深圳係真係非常之方便嚟嘅嚇。咁呢個單位就大概係咁樣情況呵。咁如果大家有其他唔明嘅我同阿 Cici 有冇講到嘅嗬，同樣可以留言俾我哋，或者打翻我哋嘅呢個電話，仲有第三種方式，我哋頭上方有我哋呢個 QR code，可以加翻我哋一個微信或者 WhatsApp 嘅嗬，我哋26小時在線。好啦，咁呢期咧就介紹到呢度啦，記得關注我哋買樓唔係路，我哋下期再見，拜拜。拜拜。